大家好，我係 Kathy。咁我今次呢段片就係想同大家介紹翻我上個禮拜同埋今日嘅 haul 嘅。咁我上個禮拜都冇拍片啦，同埋我都大約有1至2個星期冇拍片嘅。咁先嚟就介紹一下上個禮拜嘅收穫先啦。咁我上個禮拜咧就買咗一個嘅最新一彈貼紙嘅餅卡嘅。咁我就中咗 Airy 呢一隻款啦，Sunny Day Song，咁就超級靚啦，後邊都係好靚嘅。就係咁啦，跟住我就買咗一款呢一隻嘅抽包啦，買咗2包呢一款嘅抽包嘅。係啦，Angelic Angel 噶啦，咁就係劇場版嘅。咁就首先嚟就2張殘聯紙嘅，咁先嚟就介紹一下啲普通卡先啦。首先用咗 Future Style 嘅 Umi 啦，綠光嘅 Kotori 啦，超級靚咯，呢隻卡真係都唔會 sell 出嚟嘅。咁就 Heartbeat 嘅 Nozomi 啦 ，Airy Sunny Day Song 嘅 Airy 同 Nico 啦。咁跟住就 Angelic Angel 嘅，跟住一個係勁似康樂卡大個之後個樣咯，係超級靚女咯，但我又唔肯定佢係咪咯，係啦，好靚咯。咁就係呢堆普通卡嘅。咁稀有卡就中咗，我2張都好理想嘅。就第一張就係 Umi 嘅 Sunny Day Song 啦，係啦，真係超級開心咯。跟住就係 Angelic Angel 嘅，係好靚啦，2張都好靚，就係咁樣。咁就係買咗呢2包啦，上個禮拜嘅收穫就係咁樣嘅啫，都好少啦，因為近排真係缺金。係啦，咁跟住咧，我就想介紹一下咧，我咧就今日嘅收穫嘅，咁我就買咗呢個 TT 盒啦，係咯，都係超級靚啦。係啦，咁佢咧呢度咧我就介紹一下啦。咁佢呢度咧就寫晒啲款，即係入邊有啲乜嘢嘅。咁佢呢度都有寫到啲選項啦。就係咁，咁我就先開咗個 package 先，而繼續同大家講啦。咁跟住咧，我開封咗嘅時候咧，佢就會寫住呢個條嘅。咁呢度都寫咗㗎啦。咁我就開咗啦。咁我而家就開出嚟俾大家睇下先啊。咁我就開出嚟啦。咁咧，首先咧，呢度咧就有個嘅卡盒啦，好靚啦。咁就有1延伸同埋3延伸嘅，咁係超靚咯。我第一次有呢啲卡盒啦。咁同埋2延伸嘅 Umi 啊，好靚女啊，我愛你嚇。好啦，就係咁啊，擺邊冇位擺啊，個空間太細啦。好啦，擺到啦。咁係我好跟住咧，跟住底下咧，佢就會俾咗1張嘅殘聯紙或者係其他袋嘅，如果你好彩嘅。咁跟住咧，佢就有拋嘅卡套啦，超級靚啦。好啦，咁好緊張啊！好緊張嘅時刻開啦，而家開啦。係啦，咁佢有個袋俾你喎，好貼心啦，佢呢個俾個袋。呢個擺度，咁就買條啦，都真係幾貼心。我第一次買呢種盒。係啦，咁就有張嘅簽卡喺後邊啦。咁先嚟咧就有呢一個嘅女僕嘅 SR 啦，咁呢個全部嘅卡都係 SR 噶啦。跟住就係 Maki 嘅，4張咯。跟住就有 Nico 啦，2張嘅，咁就係啦，有2張啦。跟住康樂卡有3張，係咪2張嘅？Min 有2張啦。
啊，係咪睇唔到啊？唔好意思。跟住就 Marky 嘅有2張啦。咁其實佢全部都係跟翻藍盒同埋 CD 盒嗰變咗 SR 啫。跟住就Nozomi 2張啦。跟住就 Ellie 嘅2張。好。跟住有 Kotori 啦，超級靚咯。咁有張我會俾我個 friend，我 friend 真係超級中意 Kotori。跟住咧就Nozomi嘅2張啦。咁跟住有 Umi 咯，Umi 啊，好靚。跟住 Nico 嘅2張啦。跟住 Kotori 2張，係我個 friend 真係超級中意 Kotori，所以我真係會俾佢。係啦，咁跟住，呢個超級靚，我就係想要呢2張，咁就係 Umi 嘅呢2張水著啦。跟住有一個係 Ellie 啊。跟住康樂卡呢兩張之前都出過，跟住就係情人節嘅情人節啊，有2張嘅，跟住就橫卡啦，哇4張，3張定4張？係4張，跟住1連身。有2張，2連身，3連身有2張，係啦，就係呢一堆卡啦。係啦，咁我而家要準備一個卡套，係啦。咁後邊嗰張就係簽卡嚟㗎啦。其實我都係唔知中邊個咯。其實咧，我真係冇乜手推運咯。我見好少人都中到 Umi 嗰張，所以其實我喺度諗緊，我中到 Umi 真係超級好彩。咁我而家擺咗入去先啦。好多時候都係中到呢個，係，咁就中咗花樣嘅花樣，咁就中咗花嘅簽卡啦，都好開心咯。其實我發覺我同花樣好有運咯。係啦，咁如果係咯，就超級中意啦呢張，我中意 Umi 啦，係咯，咁唔緊要啦。咁就係用咗花樣嘅呢一張，好靚啊！係咪聲優簽嚟㗎？係我諗應該係啩，真係超級靚啦！咁係啦，咁今次呢段片就完結啦。咁係咯，都幾靚嘅相啦，就好彩唔係微幾推咯。呢個其實係我4推咯，4推同埋4推咯。咁 Marky 同胡杏都係我4推嘅，係啦，都好靚啦。咁咧。咁我今次呢一段片就咁多啦，咁我哋下段片呢就再見啦，拜拜。